呢個成語叫做食不甘味，出自呢個《戰國策》嘅嚇。阿蘇秦為咗合縱就游說楚威王，楚王見到阿蘇秦啊，就話其實佢好擔心秦國嘅嚇。寡人臥不安席，食不甘味，心遙遙如猿生，而無所終縛。食不甘味咧，就後尾形容咧，因為有心事啊，所以咧就食得唔香咁樣嚇。咁喺戰國嘅時候咧，就一共7個國家啦嚇，齊楚燕趙魏韓秦，秦國最強，成日都想吞併6國，特別係秦孝公即位嘅時候嚇，仲用嗰啲客卿商鞅，有商鞅變法啊。咁啊，秦國嘅內政外交都好有成就。咁喺公元前338年，秦孝公嘅病死咗啦，太子即位，係叫做秦惠文公。佢咧就唔中意呢個商鞅專權，就下令殺咗商鞅啊。其實佢呢度就一筆帶過話殺咗商鞅，其實咧個故仔都幾得意嘅嚇。咁都幾複雜下㗎，有商鞅逃跑，又最後咧就因為商鞅因為咗啲自己嘅法令嚴過頭啊，佢頒布法令嚴過頭，冇人肯逗留佢。雖然啲人係唔知佢係商鞅啊，最後咁樣俾人捉咗，佢想逃跑唔到啊。不過呢個題外話啦。咁然之後咧就秦惠文公咧就拜呢個公孫衍做相國。公孫衍咧就勸惠文公咧就吞併巴蜀，稱王，號召天下。然之後咧就派使者去各國嗰度要挾，割地為賀嚇。如果你唔割地俾我咧，就發兵討伐。咁啊，秦國嘅使者到咗楚國咧，就見到楚威王熊商。楚國啲國王姓熊啊，轉達咗秦惠文王嘅意思，叫佢割地。楚威王就大怒啦，命令啲人咧就將呢個人咧就喝斥，將佢趕咗出境。咁啲使者翻嚟咧就匯報翻呢個秦惠文王，話楚王唔肯割地喎。秦惠文王就悶悶不樂啦。而且你又知道楚國啱啱打贏咗越國，地廣兵強。其實嗰時7國入邊咧，楚國嘅地係最大嘅嚇。不過咧就因為咧佢係處於南方，唔發達咁樣嚇。咁啊，佢覺得咧楚國咧就越嚟越強，與秦國為敵，始終都係大患。咁突然間咧就有人報道話洛陽咧有客嚟求見喎。咁惠文王就即刻命人咧宣告入宮啦。咁當時咧戰國咧就好開放啊，春秋戰國嗰啲國君啊，因為為咗要強國咧，只要你覺得自己有啲能力咧，你去求見咧，佢可以好多時候會見到嘅。咁迎入嚟係邊個咧？原來係說客蘇秦。說客咧就意思之話咧係得把口嘅嚇。咁蘇秦咧見到惠文王咧，就恭恭敬敬恭維咗一陣啦。然之後就話咧自己咧有幫助秦王兼併天下嘅方法。咁惠文王其實咧就啱啱殺咗商鞅冇幾耐，對呢啲游說嘅人咧就冇乜好感嘅。咁就客客氣咁同蘇秦講：我無羽未豐，唔可以高飛啊！先生所言，以後再講啦。蘇秦就覺得好冇面啦嚇，碰咗啲釘。唉，又羞又慚。1年之後咧，佢反過嚟咯，就去到其他各個國家度。之前咧，佢係想說服秦王點樣去兼併天下。而家咧，佢反過嚟就想說服6國咧，就聯合起嚟一齊對抗秦國。呢個叫做合縱嘅政策。咁趙國咧就拜呢個蘇秦為相，資助佢各國游說。係因為咧趙國咧就黐住呢個嘅秦國嘅嚇，咁啊成日俾佢入侵，所以咧都好想咧就各個國家聯合起上嚟一齊對付秦國咁樣。咁蘇秦咧就同韓國、魏國、齊國啲諸侯講明合縱有乜好處啦。
有文有路咁講到好多人好多國君都聽咗佢講。好啦，咁終於咧就去到楚國，楚威王咧就即刻接見佢啦，聽下佢有咩高見。蘇秦咧就同楚威王分析利害得失，認為楚國同秦國連橫六國共同侍奉呢一個秦國，一齊嚟，唔係侍奉一齊嚟對付秦國。咁秦國嘅野心咧就可以抑壓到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只能夠咧就俾秦國各國擊破，個個都要割地俾呢個秦國。咁如果楚國可以加埋入嚟咧，就大家咧就其他嘅所有5個國家都會跟從楚國。咁出入好大啊！如果你唔加過嚟，成日俾秦國入侵，你加埋入嚟，咁多個國家都會聽從楚國安排。講完之後話：楚王，你真係三思啊，諗清楚啊！咁就出咗，咁喺呢個時候咧就講出咗呢一個成語啦。我哋呢一集嘅成語啦，楚威王就講啦：寡人啊，對秦國嘅野心一早有戒備，但係因為韓國、魏國受到秦國嘅牽制，唔可以共謀。國內又冇咩好嘅謀士，所以咧日日夜夜臥不安席，瞓覺瞓唔着，食不甘味，食嘢咧就食唔到啲味道出嚟，心神不寧。聽到你講真係好有道理。好啦，一於聽你講。咁從此以後楚國、趙國呢個國家就一齊咧就聯合起上嚟，就令到呢個秦國咧就有段時間唔敢輕舉妄動嘅。咁蘇秦合縱就成功咗啦。咁食不甘味嘅成語就流傳落嚟，就形容咧就心入邊有啲掛念，令到身體唔好。咁題外話咧，就蘇秦死咗冇幾耐之後咧，就叫張儀嘅，咁就叫連橫咁就合縱連橫。連橫就係將就係幫秦國講嘢，就將呢幾個咁樣嘅，就將呢個聯盟咧就拆散咗。咁所以其實呢個聯盟唔係支持咗好耐嘅啫。咁呢個成語就講完啦。